哎呀，你自己手遮個等我嚟啦。哦，點解我哋啲 Christmas box set 咁滯銷嘅？冇理由嘅喎，我哋嘅 Christmas box set 不嬲都好搶手嘅喎，更何況今次仲賣大包添嘅。唉，你估講句話就係開心又買嘢，唔開心又買嘢，唔開心起上嚟啊，真係執金都冇用㗎。咁都唔係全香港啊幾百萬個女人啊一齊失戀㗎。會唔會係因為經濟仲未復甦，所以啲人唔夠得買嘢咧？我要更正你頭先所講嘅，啲人係覺得買你哋嘅貨咧係嘥錢嘅啫，買我哋啲貨係物有所值，兼且唔買唔得添。係喎，我哋仲有幾個 counter Christmas set 咧，都已經清晒倉啦。Fiona，仲唔補倉？你計漏咗條數啦！我哋10月喺 Alpha 度送咁多 sample， 仲有4大頁嘅廣告宣傳喎。到時啲貨啊想唔好賣都唔得啦。哎呀，你哋知啦，如果我啲貨真係斷晒市追唔切嘅，唉 ，GM 會炸我型㗎嘛。啊 ，Angela， 你今次都計漏咗條數。我哋嗰4版廣告係俾佢羅馬拍㗎。Oh yeah， 真係叻女啦！死開！誒 Jackie 啊！你話啦，今次我啲貨係咪真會賣到斷市啊？啊，你有咁嘅情況，你教下我哋點樣做好咧？嗬？其實你知點做可以救到 Stella Young 㗎？我個 offer 仲係生效㗎。如果我係你，趁呢個最後機會，考慮清楚應該點樣做啦。唔好意思，咩事啊？做乜鬼啫你？明明係你飛嗰隻大食獸㗎嘛，加上你個款好似俾仔飛咁嘅。我又唔信當初你飛咗拎之後走去食 buffet。唔好意思，唔通呢個世界上真係冇一個男人可靠嘅？即係我唔係話要靠佢哋啊，比如為大家互相扶持過下馬路咁啊。嗱，唔好講話男朋友啦，就當係朋友咧。你知呢個世界幾艱難？呢個條馬路幾多車先得㗎？2個人過馬路好過1個人過馬路啊嘛！你喺香港地啊，你真係諗都唔好咁諗啊！你認為一架車鏟上行人路，你隔離嗰人會扶住你啊？如果佢唔推你出去擋住架車啊，你已經好彩啦！正所謂大難臨頭各自飛，其實男朋友同朋友都一樣㗎啫。喂，咁學你話齋，如果發生啲咁嘅事，你會推我同 Cash 太出去死㗎嘞噃？咁如果比著係你會點啊？我梗係唔會啦。咁你唔好答得咁肯定。有時做人嘅嘢唔去到生死關頭，你都唔敢肯定你自己係個咩人。Cash 翻咗嚟，係啊 ，Cash 太咧一落飛機就收到我啲 message 啊，佢屋企都冇翻，而家上咗 GM 房。唔好意思啊。PDSD， 哦 Jackie， 佢翻咗啦。哦，好啊好啊。GM 叫你即刻上去房。早晨 GM，Cash 太。Jackie 坐低先。嗱，好啦嚇，你2個一齊到啦，可以3口6面講清楚佢。嗱，你哋用貴幾倍嘅精華素嚟代替潤手霜做 Christmas box set 啊，成本就高咗啦。即係但係呢個銷售數字比上年同期仲低咗喎，條數咁惡睇，我點同總公司交代啊？你唔應該問我喎，因為嗰個 box set 唔係我決定㗎。喂，唔係喎，上次 Alpha 訪問有問題嘅時候，阿 Jackie 話親自打電話去馬爾代夫揾過你嘅喎，係你話堅持要繼續放假。仲將2條拉所有嘅嘢交晒俾佢哋打理喎。唔
冇喎，我喺馬爾代夫嗰陣時，我冇收過公司任何一個電話喎，更何況我都冇將所有嘢交俾 Jackie。啊，主要咪件事係咁嘅。我見冇咗 Alpha 專訪之後，我就希望咧借用一啲超筍嘅 Christmas box set 咧嚟刺激下銷量，做翻靚條數。你唔好自把自為啦。雖然 Lava 同 Stella Young 係姊妹嘅品牌，但各自為政啊。你仲冒我個名向我條 line 聯絡 order？咁我以為我哋兩個之前有共識㗎啦嘛。喂 GM 都知道 Christmas 係我哋兩條姊妹咧就拍住相㗎嘛。雖然係姊妹拉拍住相，喂，係我係姊，你係妹啊！我唔係想推卸責任啊，但係我哋兩條 line 冇咗 Alpha 嘅專訪，我想你知道係因為你咯。你可以 call 我翻嚟處理㗎。我有啊，你有開電話咩？你可以叫 Bibi 揾我先生個 office， 一定揾到我落腳嘅 hotel。喂，你唔係連呢一啲方法你都唔識啊嘛？哇！今日真係好心着雷劈啦！整件事我一個人攬晒上身，係因為我唔想騷擾你放假。原因係因為乜嘢？我諗我唔使幫你講啦啩。你梗係想我放假啦，我唔行開嘅，你點可以上位啊？嚇！又咁啱俾你揾到我少少出錯位喎，所以你就唔通知我，乘機踩住我上。我冇啊，我冇咁諗過啊，我根本就唔係咁嘅人。我話你攞機之後知道公司發生咗事，你連問我一聲都冇就走嚟GM面前督我背脊，我話你想射鑊就真。喂，你問心嗰句啊！你嚟公司咁耐，我有冇同你孭過鑊啊？呵！超市儲印花啊而家嚇，你幫我幾次可以換督我背脊一次咁啊？夠啦夠啦嚇！你哋唔好再嘈啦，兩個都有錯啊！你咧錯在呢個時候請假，你又唔使講啦，錯在假傳聖旨啊！嗱，我同你兩個講啊，而家我冇諗住追究邊個錯多啲，邊個錯少啲。總言之，年尾嘅時候，如果個業績總公司唔滿意嘅話咧，我一定要兩個恨錯難返啊！而家同我出去諗清楚佢，睇下條數點樣搞掂。Out！係仲唔行？我攞埋資源筆入嚟。唔使啦，我房大把。diary 啊，我要攞 diary。我間鋪乜嘢都有啊，就嚟先講。我肚痛啊！我係咪去咗洗手間先啊 Bibi， 你同 Tony 分手嗰陣冇地方住，邊個俾地方你住？仲有你喊到噼哩噼哩嗰陣，邊個遞紙巾俾你抹鼻涕？嚇 Bibi， 你識唔識呢個咩字啊？ Cash 太啊，我近時睇唔到咩字啊？你知唔知呢個咩字啊 Senior， 咁你知點解最好咧 Bibi， 哎呀，真係唔抵得啲人咧變異變得咁快㗎。拉攏你嗰陣時候啊，就清姐道妹，而家有喜事咋，就擺 senior 款喎。冇事冇幹就同你 share 一個妹仔，有喜事上嚟，連妹仔都收翻，真係陰公。呢啲咧咪就叫做反轉豬肚，就係嗰啲嘢咯。等你啊，之前仲掛住人哋個 Lava 啊，唔肯剔我廣告。啊，人哋係叻過你啦，一於係義氣當義氣，一有喜事上嚟咋，就同你劃清界線啦。咁我想問，之前你 offer 我嗰頁廣告仲？哦，sure， 梗係仲有喺度啦。咁冇辦法㗎，大難當前，姊妹都冇情講㗎啦。不過咁喎，你知你家姐㗎啦，同我不嬲都唔咬牙嘅。你靠向我呢邊啊，我驚人哋啊嬲你一世噃。哼，我使乜怕人哋啊嬲我一世啫？話唔定將來係人哋驚我咧。Very good， 咁就開入我房度慢慢傾啦。二玲啊，係。斟杯靚咖啡俾阿 Jackie 啫。喺我房度嚟咗好多嘢要傾㗎。我哋一 team 人嚟噶嘛，有乜嘢唔啱㗎？咪講到啱咯，都唔使當住咁多人面前落 cash 台面㗎嘛。咁佢頭先啊叫你入房嗰陣啊，都唔見得佢好俾面我啊。咁你諗清楚啊！當初你啱啱入嚟嘅時候 ，Angela Auntie 係咁刁難你，係 cash 太保住你啊，你先平安度過直至今日啫喎。佢保住我咧，係因為佢睇中我，有能力幫佢立功。事實上我都冇負佢所望，佢冇白保我㗎。我知，當初你唔開馬爾代夫嘅 cash 太係出於一片好心，
咁調翻轉頭你諗下，可能佢唔贊成你 Christmas box set 呢個概念，係真係佢嘅想法，唔係想卸鑊，唔係想刁難。嗱，咁佢唔 buy 你啫，咁你都唔應該反佢嘛。你中意點講都好啦。總之我同你講，我咁辛苦家跳槽過嚟，身邊唔知有幾多人眼紅我想我衰㗎。我真係寧願而家啲人話我係二五女，我都唔情願佢哋話翻我係水貨妹。哦，原來咧你係嗰種有架車撞埋嚟，你會推我出馬路去頂住架車嗰種人嚟㗎。而家係 Cash 太推我出馬路擋住架車，係我自己閃得快，你明唔明啊？今日嘅 set lunch 咧，唔係反骨豬扒就係冇義氣炒飯，見到都唔想食啊！我哋第度食咯，去第度食。哦。Jackie， 食啲咩啊？幫你買埋啊！唔使啦，我自己都係塊反骨豬扒咯。你仲幫我啊？嗱，我份人咧不嬲都係信對眼多過信對耳嘅，眼睇到嘅嘢先係真，聽翻嚟嘅嘢我只會信一半。咁你信 Cash 太嗰半啦，你又信我嗰半咧？嗱，識你咁耐，以我認識嘅 Jackie 咧，係一個靠自己努力、靠自己奮鬥，唔擦鞋、唔掹車邊、唔踩人哋上位嘅女仔嚟。所以我相信你知你自己做緊咩。你真知我做緊咩，定係假知我做緊咩啊？我梗係知啦。你 take 咗 Angela Auntie 嗰個 offer， 要咗一頁廣告啊嘛？點啊？你有咩 plan 啦？睇下我哋 marketing 配唔配合到你。咁我而家環境好明顯就係孤身作戰，我策略咪就係見步行步，計劃咪就係冇計劃咯。唔似呢個性格喎。總之我好辛苦咧，先喺 Angela 度攞到呢個機會嘅，我就唔想嘥咗佢。不過前面仲有好多難題，我知道冇咁容易解決嘅。咁你而家要解決嘅難題咧，就係諗下食咩先。好。Regular coffee 同埋一份燒牛肉三文治。我有啊。等我嚟2份，唔該。由你請。咁我知你唔夠錢使啊嘛，我一定幫你㗎。嗱，而家我攞嘢食，你去揾位先。我哋攜手合作，有我喺度，呢餐要食得順順利利，唔係難題嚟嘅。收到。今次我抌咁多錢去羅馬拍廣告咧，係要攞正彩㗎。你哋3個醒醒定定啊，唔好行差踏錯，知唔知啊？放心啦 ，Angela， 所有嘢我都幫你安排好晒㗎啦。不過可惜啊，所有嗰啲殿堂級嘅 photo 個個都有 job 起身嘅，而家呢一個啊功力差啲㗎嘛，成件事真係唔夠 perfect。Come in。喂，你哋羅馬個 trip 傾成點啊？幾好啊！呢份報告上呢嘅。唔該。係咧。Jackie 嗰邊點樣搞佢嘅廣告啊？佢哋未有落實嘅 plan 啊，但係揾到幾位攝影師，所以我都放心。係啊。邊位咧？我啱啱攞2個大獎嗰個新晉攝影師私影攝咯。私影攝，哇！佢而家影嗰啲相啊，升值2倍啊！有啲 model 睇翻佢影嘅相之後咧，仲睇到喊添啊！佢哋話喺私影攝嘅鏡頭底下，仲可以睇到自己靈魂咁畫啊！係啊，我揾 photo 嗰陣時又唔見你咁講嘅。咁 Angela， 你話要揾殿堂級嘅人馬啊嘛，我哋咪唔敢講咯。咁啱啊，Nick啊！喂，你唔好諗住搶人過嚟喎，因為人哋咧已經同 Stella Young 簽咗約啦。Too bad。你究竟幾時先可以計翻清條數出嚟咧？嗱，之前咧我哋 Martha 同 Stella Young 咧2條 line 搞 cross over， 大家就話 share budget 啫。但係而家我哋都各有各搞啦，你應該盡快搞翻條數俾我哋 Stella Young， 我哋都需要錢做廣告㗎。我使你教我做嘢，條數咁複雜啊，一時間邊有咁快計到出嚟啊？我知，你擺明就係公報私仇啫。你不嬲都唔抵得 Stella Young， 只不過係 Lava 嘅 second line 都可以喺 Alpha 度落廣告，所以你咪 hold 起我哋 budget 咯。你中意點諗就點諗啦。啊，難得 Angela 咁大方，佢俾一頁廣告你啦，你咪順便問埋佢攞啲資源去拍廣告咯。哇，係 cash 睇你都得㗎啦噃！你啲一姐風範去晒邊啊？而家學人哋大蝦細咁話咯噃。不過唔驚啊 Jackie， 我份人咧好講義氣㗎，橫掂我都去羅馬拍廣告咯，多你幾個人有咩所謂啫？一於我哋攞啲資源攞出嚟 share 咗佢，唔
唔似一啲人咧咁小氣啊！但係我而家淨係夠錢請個攝影師，其他我乜都冇。得㗎啦，佢唔明白你啫，我明白你啊嘛，得㗎啦，得㗎啦。 Thank you。 No problem。 Angela，你過到意大利小心啲噃，嗰度治安唔係咁好，萬一遇到賊咧，嗰啲忘恩負義嘅人拱你出去擋刀啊，連你嘅資源都立埋嚟使啊！唔緊要啊 ，Cass 太，你都未死落，我實長命過你㗎。Jackie 唔好理佢，入我房繼續飲咖啡傾偈。嚟呢邊。喂 ，Jackie 啊，你真係跟阿 Angela Auntie 走去羅馬度拍嘢啊？我有得揀咩？加上我連請個秘書仔嘅 budget 我都冇啊，我可以點啊？喂，你真係諗清楚先好喎！你跟咗佢去羅馬拍嘢，你冇得翻身噶啦，一世都俾人話厭女。你頭先見唔到個 senior 幾咁囂張咩？你仲企喺佢嗰邊？咁如果你唔係企喺 Angela Auntie 嗰邊 ，Cass 太點會咁對你喎？唉，講到尾佢都係你個老細，你企喺佢嗰邊都無可厚非嘅。嗱，我唔怕老實同你講，雖然我識你唔係好耐，但我已經當正你係姊妹噶啦。不過如果你今次真係要跟 Angela Auntie 過去羅馬拍嘢的話咧，對唔住啦，我諗我以後唔可以同你一齊食飯睇戲行街，我會揾地方搬。阿余小姐啊，呢個已經係最後一個盤喎，你啱唔啱咧嚇？我細些少咁就好啦。你嫌地方大啊？唔大噶啦，有時旺起上嚟要留啲地方喺度俾啲客喺度等噶嘛。你知唔知啊？上一手個真係旺到爆啦，佢啱啱買咗樓先搬扯咗啫嘛。如果你接手嚟做，一定旺到做唔切嘅。個招牌冇搬走到，啱晒你用啦，即租即住啊，即開工，計落有着數喎。乜你以為我係嗰啲乜少女啊？我咪同你講咗，我唔係咯。係嘅係嘅，你唔係少女啊嘛，睇得出睇得出睇得出。幫襯你咯。阿余小姐啊，你唔幫襯我唔緊要，第日我會幫襯你啊。死死物！俾啖我食下啦，我喉嚨頂好乾啊，一啖咁多啊。喉嚨定乾嘅，飲滾水。喂 ，Julian。Baby。頭先我喺出邊啊，見到個差人抄架車，我以為我自己認錯，原來真係你架車嚟㗎。田婆婆，你認唔認得我啊？認得，你係藍色字頭個同事啊嘛。上次你仲請我食糖添啊。頭先咧，我聽到你話喉嚨定好乾啊，係咪啊？慢慢食，唔好緊張啊。慢慢食啊，熱啊！你唔知㗎啦，我好耐冇食過糖水啊。阿蘭啊，乜都唔俾我食㗎，連飯都唔俾我食多碗啊！真係陰公啊！上次我都見㗎啦，佢連你啲車馬費都攞埋喎。不過估唔到咁賤格，連飯都唔俾你食飽啫。我明明架車攞咗去整，抄埋關我咩事？喂！你食晒啲糖水啊！你趁而家未落架啊！你快啲同我去廁所嘔翻晒出嚟！喂！你做乜嘢啊？喂！你驚唔驚個天劈你㗎？個天唔劈你，我都劈你啦！你發咩神經啊？我而家替天行道啊！你個不孝子孫，豈有此理話！咁樣對婆婆嗌到一枱都係糖水，你都唔俾碗人哋食。冇阿婆就冇你阿媽，冇你阿媽就冇你啊！田婆婆你唔使驚㗎。總之以後佢蝦你，有我喺度，你肚餓，我俾嘢你食。好啊，去買啊！我阿婆有嚴重糖尿病，你買多兩粒飯俾佢食都會死啊！去買啊，吐吧！小心啊！你啊，
你有錢你係身痕㗎啦，唔甜嘅嘢唔買嚟食，我個人包你啊！離晒大譜㗎，明知自己有糖尿病㗎嘛，成日走落食糖水，仲要一嗌4碗咁多，你想死啊！你唔好害我啊！你知唔知我次次執你手尾食晒糖水我都好大鑊㗎？明知阿爸阿媽糖尿病死㗎啦，我都走唔甩㗎啦！真係你唔死我死啊！咁其實我唔知道你攞咗我田婆婆啲錢係為佢好噶嘛，係我多事多過，唔知頭唔知路先搞出個大頭佛啫。你要鬧咪鬧我咯，你唔好鬧田婆婆啊！我而家同你好熟啊，我教女你唔好度加把口。你唔好鬧阿 BB 小姐啦，一係你罰我啦，嗱罰我呢個禮拜都要煲糖水俾你飲，我就得個睇字冇得飲，咁好唔好？想創你嘅心啊！揦嗰件衫打針。唔打！你唔打針會死㗎。打幾大都唔打。你食咗3碗糖水係咪想血糖爆燈啊？唔打咯。係咪好似死咗老豆老母咁樣？未中過六合彩，未坐過頭等飛機，未環遊世界，走去買鹹鴨蛋？係咪中咗六合彩就可以俾我食番薯糖水？坐頭等飛機啊，就可以食朱古力蛋糕？環遊世界就俾我食趴花？你再喺度嘰嘰格格，我送你老人院。喂，夠啦喎！你唔好咁衰待阿田婆婆喎，送佢老人院咧講出嘅離晒譜。係，成日都話送我老人院，好啦，咁我以為終於可以賣甩佢啦，點知係呃人㗎！你隻自私鬼啊嚇，係都要留我喺度，好似睺貓咁睺住我。你估我唔知你啊？你驚我死咗之後啊，留得你一個人，冇人冇物理你啫嘛！BB 小姐你唔知㗎啦，個衰仔阿爸阿媽死得早，我為咗湊大佢捱咗幾十年啦，即係連炒苦瓜都唔敢落糖。我而家都7老80，嗰頭近啦，都仲冇啖好食㗎。你睇下你個衰樣啊！你衰過啲道友啊！你為咗呃糖水食嘅，你嘅整色整水博同情，你有冇諗住揾隻乳牛嚟做擋箭牌啊？打針！打！喂，非禮啊佢！你講咩話？打唔打？田婆婆唔使驚啫，呢啲人粗魯，唔好同佢玩。嗱，我應承你，下次咧，我買朱古力俾你食。你講咩話？你唔知呢個世界上啊有專俾糖尿病病人食嘅朱古力嘅咩？不過你要俾我打針喎。你識打咩？我有個死咗嘅男朋友，佢有糖尿病㗎，我打針多過你食糖水啦。我真係好輕手㗎。唔打好痛㗎。唔係咧，我打唔粗魯，一啲都唔痛㗎，仲有朱古力食添，仲有朱古力食。好啦好啦，試下啦。打完啦，打完咯，唔痛嘅，梗係啦。咁朱古力咧？你睇下你個樣啊，使唔使咁猴擒啊？人哋現在已會應承。經係夜深啦，請將音量收細。田婆婆啊，而家都好夜㗎啦，你早啲唞啦，我走先啦。送人翻屋企啦！咩話？送人翻屋企啊！我哋呢度地方雜啊！行啦行啦行啦，費事咧俾人先奸後殺啊！死我門口搞到污糟邋遢。拜拜，田婆婆，拜拜。你啊，快啲沖涼瞓覺啦！得啦，咁長氣，老人院都唔收你啊！喂，你無端端走嚟我地頭做咩？冇啊，想揾屋搬啊！你唔係想搬嚟呢一度係咪啊？你咁嘅身材想喺呢度住啊？嗱，你安平安鐘好啦，你唔好安門鐘啊，唔係俾人撳爆你個鐘啊！啊，點解你把口句句都咁衰嘅？明明喺度關心人㗎啦！你說什麼？我關心你啊！唔好咁無知啦！你啊，個成日鬧住田婆婆啦，其實個心不知幾關心佢。中意咗我？你諗多咗啦，讚你個一句，你就話中意你，讚你兩句咪嫁俾你。咁你就醒目啲。我係一隻冇腳嘅雀仔嚟嘅，冇人捉得住我嘅。一隻口臭嘅雀仔差唔多。
哈，睇嚟咧 Pebble Queen 嘅 sales figures 咧又會再節節上升。可惜啊，同我心目中嘅目標仲有一段距離。咁你心目中嘅目標係？梗係超越 Lava 啦！最近我探定過去啦，營業額啲貨去都唔知幾萬啊。如果純粹以上升數字嚟睇咧，我哋係贏緊㗎啦。等遲啲我哋嘅廣告出埋街啊 ，cash 仲唔要行埋一邊？仲等 Amy 班人咧認定佢會反敗為勝。我想睇下到連結埋單 Lava 唔夠數嗰陣 cash 喺焗住要 cut 佢哋條數，佢仲會咁口響。咁又唔怪得佢哋嘅。話晒 cash 喺呢行咁多年，打咗咁多場仗，我唔相信今次咁容易同我扯白旗。不過呢輪佢咁冇聲氣，唔知係咪有啲咩陰謀咁咧？嗬？你呢個眼神唔係想問我係咪啊？我而家行緊 cash 喺3尺範圍之內啊，都響晒係啱㗎。我有咩可能可以收到風啫？你收唔到風啫，仲有 BB 㗎嘛？嘿 ，BB 把口啊，同佢着嗰啲衫一樣咁熱實。Jackie 啊，如果面前有個客話唔買啲 product，你有冇本事叫佢買咧？我 check 到佢今日全日都會陪住嗰個權威美容專欄作家 Mimi， 仲會去車牌拍賣會添。跟住落嚟會拍賣一個車牌，車牌嘅字母係 M1，底價係5000，大家可以開始出價。1萬、15000、2萬、25000、3萬、35000，最新嘅投標價係35000。請問有冇人出多過35000？ 5萬啦。5萬。請問有冇人出多過5萬？5萬1次，5萬2次，5萬3次，成交。Mimi 姐，你好啊，我係 Angela， 我係 Cash 同事嚟㗎，今日好榮幸見到你噃。係啦，唔好咁講啦 ，Mimi 姐啊，你係美容界權威嚟㗎嘛，香港啊有地位嘅女性雜誌都有你嘅專欄嘅。其實啊，我仰慕咗你好耐㗎啦。頭先個車牌咧，我諗住送俾你㗎，你唔好嫌棄喎。Cash 太，拉大隊去食 lunch 啊！我哋訂咗台去飲茶。哇，咁肥膩嘅，我哋係訂咗台去食 sushi 喎。唉，人哋生意唔好，年尾花紅分分鐘都凍過水啦，梗係要慳俾啲嘅。哎呀，慳都要學識點樣慳先得。嗱，好似阿 Cash 太咁啊，想話喺 Mimi 姐個專欄做免費廣告喎，叻㗎，高招㗎。不過可惜啊，你個人孤寒啊嘛，嗰幾萬蚊都唔肯使，一啲誠意都冇。你諗住點啊？齋陪人哋行行企企食飯幾味，人哋就會幫你㗎啦咩？好在最後 Angela 識做，出手幫 Mimi 姐爭翻個車牌。如果唔係啊，Mimi 姐就失望死啦。你無端端點解會走咗去車牌拍賣會嘅？梗係有人放風俾 Angela， 佢先識得去拍賣會啦。我冇啊，其實我冇出賣你啊。我唔係話你出賣我係話你俾人出賣啊。Jackie， 你老實同我講啊，嗰日你話你屋企部腦壞咗，借我部腦，你咪靜雞雞睇咗 Cash 帶嘅 schedule 啊，跟住話俾 Angela Auntie 知，等佢搞破壞。你係有心利用我出賣 Cash 帶㗎？你冇證冇據咧，就唔好亂咁噏。你夠膽對天對燈發誓話你冇做過？乜對天對燈發誓啫？家陣拍古裝片啊！你唔敢發誓，即係你有做過啦。之前你同 Cash 太成日喺度嘈交，仲喺度諸多藉口啊！今次你咁樣利用我，你有咩解釋啊？咁樣我都信你，我真係蠢豬啊！你兩個老闆啊，嗌咗交㗎啦！你嗰兩個老闆而家唔係姊妹嚟㗎啦！哎呀，見你咁慘，話俾你聽啦。Mimi 姐咧，尋日請我食飯啊！佢話到明咧，就唔會喺線嗰度幫人哋賣廣告噶啦，即係你老闆個二算盤打唔響噶啦。等你仲喺度 book 台飲茶咁開心，我係你老闆咧，就諗定點樣救忙啦。唉，講到我口水都乾，好肚餓啊！食 sushi 啦！好啊。喂 ，Yada， 我沖涼換衫先啊。好啊。Yada， 有人送花俾你。我唔想要呢扎花，麻煩你幫我送翻返去。好啊。
誒，我手機咧？你以後唔好再送花嚟中心啦，我唔會收㗎，冇用㗎，我哋唔會有將來㗎。阿迪真係好愛我，對我好好啊，我唔想對佢唔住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梗係知道你對我係真㗎啦，我而家好亂啊，你唔好逼我啦，你俾少少時間我好冇？點啊？執晒嘢未啊？聽日出發羅馬會有 Angela 佢哋咯喎。啱搞掂，即刻行得。喂，我個舊同學咧喺羅馬好多年㗎啦，你有咩要幫手，隨時揾佢，我死黨嚟。喂，唔該晒你喎。以防萬一啫，你咁能幹，應該冇嘢難到你啊。能咩幹啊？唉，如果身邊咧唔係有一個貴人啊，介紹一個咁出色嘅 photog 俾我，又幫我鋪埋橋搭埋路，我今次去羅馬邊度拍得成廣告啊？係嘛？點啊？我去羅馬，想我送啲咩手信俾你咁啊？嗱，我記得我當年同我老婆喺羅馬度蜜月嘅時候咧，喺 Spanish Square 嗰度買咗盒朱古力，佢食過咧，到而家都話掛住嘅。我諗翻佢當年食朱古力嗰個樣咧，真係甜到流啊！有時間幫我買一盒啊！冇問題。喂，你有冇諗過同阿 Yada 去羅馬度第二次蜜月咧？嗱，話唔定佢而家掛住嘅並唔係嗰盒朱古力嘅味道，而係掛住你哋當其時賓金同味嗰個 moment 咧。唔係話馬後炮，我真係 plan 好下年年中咧，同佢再去羅馬。係去即刻去啦，仲等乜鬼下年啫？又話想生 BB， 羅馬最好做人㗎啦 ，Made in Italy。啱啱喺總公司調翻香港，啲嘢未上手攞大價唔係幾好嘅。喂，不過你講到做人咯喎，我真係要翻房 plan 下。個 project 就咁決定啦嚇。OK，嗱咁無驚無險又可以閃啦嚇。喂，黐咧，先去 Happy Hour， 跟住睇波直落，沖涼揼骨。耶！喂，英超冠軍大戰非洲雄獅喎，你冇理由耶係嘛？我阿婆頭先打電話嚟啊，話屋企啲嘢食晒咯喎，佢腳又風濕凍落唔到街，我唔翻去煮嘢俾佢食，俾人告我弱腦啊！走啊！喂，都叫你請多個鐘點女傭，等佢融入你家中㗎啦。最弊所有鐘點女傭啊，要收錢㗎。你介紹個免費嘅俾我。我想攞啲咧 lava 或者係 stand 嘅 sample。鐘點女傭。喂，阿婆啊，我今晚要開 OT 啊，冇2、3點翻唔到嚟㗎啦，唔好等我食飯啦。咩啊？屋企所有嘢都食晒，你隻腳風濕到落唔到街啊？你唔好呃我啊！屋企咁大，一定有餅乾食嘅，係咁啦。喂，開會。喂，出嚟嘛！如果婆婆真係唔係呃你，佢真係冇嘢食，佢血糖降低，暈咗喺度，咁點算？你少同我擔心啦，我日日 check 住佢啊，佢都可以揾到錢來買糖水食嘅，你使驚？開會。俾條鎖匙嚟啊！我上去煮飯俾佢食。你想煮鑊結嘅我食，上次就係你啊，一口氣俾佢食咗3碗糖水啊！咁人哋上次唔知啊嘛，我應承你今次唔會㗎啦。啊，佢話濕濕地想食碗粥，煲魚粥俾佢食啦嚇。哦，係，都係唔好啊，一啃骨啃死佢啊！唔會㗎，我揀魚骨，揀晒所有魚骨出嚟。啊，唉，都係唔好啦。你睇，而家都咁晏啦，街市買嗰啲全部都係死魚嚟嘅，應該食壞佢啊！開會。喂，唔係咧，我而家即刻飛去街市，嗱，我買條游水嘅，唔新鮮嘅唔買，咁得啦。唉，嗱，睇住個婆婆啊！如果婆婆有咩事，你賠翻婆婆俾我啊！你放心啦，你信我一次啦，啊？好啦，放心啊！小心啲啊！哇！嗰個究竟係你阿婆啊，定係佢阿婆？好嘢啊，兄弟！呢個鐘點唔使俾錢，仲貼翻錢啊！是我厲害。阿哥仔啊，俾條魚嚟啊，細細地得㗎啦，我嚟煲粥㗎。
細嘅有乜好啊？細嘅冇肉食嘅，大嘅好肉地啊嘛！嗱，揀條大嘅俾你計半價啊！大嘅好，大嘅有肉食啊嘛！唔知我揀條大嘅俾你計你半價。你真係好人士啊，家仔。梗係好人士啦，咁樣嚟買大包飯。80啊！咩啊？你話收我半價嘅，做乜收咁貴啊？話明海鮮啊嘛，梗係海鮮價㗎啦。喂，原來賣大包要睇埋賣相嘅喎，唔係一味嘅大件夾抵食就得㗎啦咩？哇！啲粥食得啦，嚟，好香啊！睇熱啦，睇住阿親啊，得唔得啊？啲粥好綿，啲魚又冇骨，啖啖肉，好食。慢慢食阿熱啊。係啦，你不如揾隻碟睇下。哦。哇！田婆婆你啲珍藏好豐富啫嚇。呢啲碟冚唪唥都係阿南買俾我睇，佢等我一味顧住睇碟，唔使煩佢啊嘛。咧，呢個鄭君綿啊，敗家仔嚟㗎。個老婆李香琴咧就惡死能登，兩公婆成日夾埋咧就蝦過阿婆李月清。好彩有余麗珍咋，咁余麗珍就成日幫住阿婆，咁啊李月清先冇咁慘啊。做乜嘢啊？苦瓜乾咁。冇嘢啊。冇事，婆婆挑通眼眉㗎。係咪同男朋友嗌咗交咧？我哋分咗手啦。誒，冇所謂啦，你咁好人品啊，唔受冇人要啊，唔使擔心嘅。你有所不知啫，家下啲男人唔係要好人使嘅，佢哋係要呢度嘅。咁又係啊！而家啲男人都唔知做乜㗎，日光日白，大庭廣眾咁走去買攬枕啊！唉，陰公喎，要你谷成咁啊！我冇谷㗎，100% 純天然製造，絕無添加，冇佔冇托，如假包換，真空包裝。睇下，係喎，天生一副好身材，怕乜嘢啊？衰在我副尊容咧，佢哋咧一望住我個胸嘅時候就眼金金，再望上少少，佢就話要打我一鑊金啦。我寧願我由頭到尾都咁平凡，起碼唔會令佢哋失望，冇希望冇失望啊嘛。知，舊時咧就咁樣，10個人就做咗9個都中意林鳳，話佢生得靚喎。但我又唔係咁諗法喎，我中意余麗珍。因為余麗珍咧雖然係唔靚，但係心地好啊嘛，所以佢雖然捱到千辛萬苦咧，都會修成正果，永冇衰收尾㗎，真㗎，冇呃你信我啊。點啊？啲分析冇問題啊嘛 Alpha 喎，梗係冇問題啦。咁我哋攞去印㗎咯喎。Sure，thank you。好。啱收到 Stella Young 版片嘅分析，拍得唔錯，仲印緊添，出街肯定好多人講啊！點解會咁㗎？喂 ，Amy 啊，我係 BB 啊，麻煩你啊，幫我同阿 Cash 太講聲，我晏少少翻啊。你慢慢啦，而家啊 Cash 太 Jackie 同埋 Angela Auntie 喺 conference room 嗰度隨個獨角大風尚咁樣啊 ，GM 又未翻喎，你遲啲翻都得㗎啦，我會理你㗎啦。死啦！核戰終於爆發。人我都見得多啊，未見過你兩個啊咁悲喜無恥、下流賤格、喪心病狂、狼心狗肺啊！你呢隻咁嘅馬拉雞啊嚇！啊同我講啊 ，Christmas box 賣得唔好，根本就唔係揞住條數，夾埋你咁嘅3寸釘啊，喺度扮姊妹分裂啊！然後同我講點樣走投無路啊，然後黐我今晚去羅馬拍嘢，跟住暗中降我一度。廣告辦專訪係嘛？同時訪問兩姊妹 Stephy 同埋 Teresa 係嘛？哦 ，Stephy 咧就話嗰個 Lava 咧點好點好，然後 Teresa 咧又話你嘅 Stella Young 點勁點勁，一頁廣告賣2個牌子，你條橋算讀啊！幾靚咯！靚嘅聲頭 Angela。
港獨啊！我哋拍馬都追唔上你啦。而係你自己一早睇死我，正常嚟講，一頁唔會落兩個品牌嘅廣告。想我哋兩姊妹鬥攤死，你就從中得利啊！橙州 cash 晒坐一姐個位咩？哎呀，人哋心地唔好在先，我哋執死雞在後，怪唔得我哋個噃。而家邊個心地唔好啊嚇？你點解唔怪得你哋啊？如果唔係你兩個夾埋啊，我細嘥幾皮啊，買個車埋俾咪咪。又話你自己認定 cash 台唔會坐以待斃，係咁逼我去收風，睇佢有咩動靜。我都講過1000次10000次，我乜風都收唔到㗎啦！你係咁逼我喺 BB 身上落手。唉，為咗等 Jackie 同你有個好交代，我特登做場好戲你睇，我約咪咪出嚟聚舊，等你以為我打佢住。我真係諗唔到你咁有我心，特登嘥幾萬蚊送我一程。不過你都冇蝕底，哎呀，都叫做同阿咪咪姐打好關係，有收穫㗎。仲有啊 Angela， 嗱表面上咧，我哋係黐你今晚去羅馬拍廣告，但係調翻轉頭，你都黐翻我哋嘅天才普多去拍廣告啊！唔記得咗啦？你話呢個 Botox perfect。Angela Auntie 真係好大方㗎，一個 project 咧就出晒我哋3條 line 嘅廣告。我哋蝕晒啦，人哋上到 GM 房啊，攞晒分啦。哎呀，不過一隻死雞食幾味，你着數晒啦，使鬼咁嬲咩？恭喜你 Angela，well done！你喺度唱卡拉 OK 啊嚇？你兩個人夠未啊？我哋邊有潤你啫？唉，我哋都係講道理啫嘛，我哋都係講道理啫嘛。你兩個死人樣啊，食得屎咁啊，仲唔係潤緊我？你潤緊佢啊？你潤緊佢。